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套筍盤。呢個筍盤喺小徑灣梵高的海呢邊嘅。呢個面積段咧就104平，3房2衛。呢個格局就非常之合理嘅。咁而家睇下房間嘅情況。呢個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客廳嗰度嘅。客廳咧就直通一個陽台度，所有嘢都齊嘅。電視啊、空調啊、梳化咩都有。咁我而家睇下陽台呢個景觀先。呢個朝向咧就係東南朝向，下邊就好開闊，有籃球場啊、游泳池啊、別墅都可以望翻海嘅。咁我睇翻呢個入戶嗰度。呢個咧就帶咗個入戶花園嘅，都可以放起身咧就放做鞋櫃啊，或者放其他嘢。睇過啲庭園嗰啲景觀同新景就非常之好睇嘅。佢呢度咧仲有一個就係佢客餐廳分離嘅，呢度咧可以坐8到10個人都得嘅，換嗰啲圓台都得。咁呢個業主咧就放咗一排嗰啲酒櫃喺度。咁呢度係一個 L 型嘅呢個陽台，可以望翻新景，帶呢個明窗嘅，帶燃氣，所有嘢都齊嘅，冰箱啊、暖氣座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喺廳度咧就睇翻呢個次臥，次臥嗰度咧就都景觀都可以用，開咗窗之後就南北對流，通風採光非常之好。放翻1.8米嘅床、2米嘅床都得嘅。呢度咧仲搭埋一個衣櫃，所以空間又夠大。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睇翻呢個洗手間度，洗手間呢度咧都有大明窗嘅，大明窗咧但係呢度咧可以整出一個浴缸都得嘅，因為夠長夠闊嘅。咁嘅公濕分離，仲有呢度一個刷牙洗面嘅地方。我哋睇翻呢個次臥嗰度咧就都好開闊，睇翻整個山景，小徑灣嘅後邊嘅麒麟山咧就山景非常之靚。咁呢度咧就放翻1.8米到2米嘅床，呢一邊可以打翻一排衣櫃，打到頂都得嘅，空間又好大。呢度咧就主人房度帶埋一個套房，佢呢個咧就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都好闊，又係公濕分離嘅。咁我哋到咗呢個主人房度，主人房呢個係1.8米嘅大床，咁呢度留咗好大嘅空間。呢度仲呢一排衣櫃，起碼都60左右嘅厚度嘅，所以咧就呢個空間就非常之大。加上咧佢呢個係東南嘅朝向，東南嘅朝向咧就早上光線咧就非常之舒服。下晝又冇西斜嘅，所以佢整個佈局空間感係非常之好。最主要佢呢個咧就之前買嗰陣時咧就120幾130萬嘅，而家就唔到50萬，帶埋裝修，樓產咧有20樓，東南朝向，南北通透，房屋嘅整體嘅保養非常之新嘅，所以就感興趣嘅老細可以發信息俾我。今期嘅內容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